嚟到商場入面呢個比較嘈雜嘅地方啦，咁當然啦就同大家咧刻意咁樣試下兩部機個收音係如何嘅喎。而家大家應該都聽到我講嘢嘅，但係同時咧應該聽到周圍咧都幾嘈雜嘅。咁至於邊邊條聲會收得好啲咧，大家可以自己聽聽啦。嚟到商場入面呢個比較嘈雜嘅地方啦，咁當然啦就同大家咧刻意咁樣試下兩部機個收音係如何嘅喎。而家大家應該都聽到我講嘢嘅，但係同時咧應該聽到周圍咧都幾嘈雜嘅。咁至於邊邊條聲會收得好啲咧，大家可以自己聽聽啦。